而家我邀請你進入一個放鬆同埋平靜嘅狀態，等我哋一齊專注於身心嘅放鬆同埋休息。請試下將注意力聚焦喺我把聲上面，並跟隨我嘅指引去進行。而家等我哋開始深呼吸，慢慢咁樣吸氣，等空氣充滿你嘅肺部，然後慢慢咁樣呼氣，釋放身體嘅緊張同埋壓力。每一次呼吸都帶嚟放鬆同埋平靜嘅感覺。而家我哋逐漸放鬆身體各個部分，開始着眼於你嘅腳部，感受佢哋嘅沉重同埋放鬆。等呢一份放鬆擴散到去你嘅小腿、大腿同埋臀部，等你嘅下半身完全放鬆。而家將注意力轉移到你嘅手臂同埋手指上面，感受佢哋嘅輕盈同埋放鬆，令呢一份放鬆感擴散到去你嘅手臂、肩膊同埋頸部，令你嘅上半身完全放鬆。而家專注於你嘅背部同埋脊椎，想像有一股溫暖嘅能量沿住你嘅脊椎向下流動，舒展每一個肌肉同埋神經，令你感到舒適同埋放鬆。而家我哋專注於你嘅頭部，試想像一道柔和嘅光芒喺你嘅頭頂進入，帶住放鬆同埋平靜嘅能量。呢一道光芒溫暖住你嘅頭腦，等你感到寧靜同埋放鬆。而家想像你置身於一個安靜、平靜嘅場景入面，呢個場景可以係你最鍾意嘅地方，例如係海灘、森林或者花園。感受住呢個場景嘅美麗同埋寧靜，聽住自然嘅聲音，感受住身心嘅放鬆同埋休息。而家你可以自由咁樣喺呢個場景入面漫遊，放鬆你嘅思緒，享受呢一份寧靜同埋平靜，等你嘅心靈同身體都得到真正嘅休息同埋恢復。當你準備好結束呢一個催眠狀態嘅時候，
可以慢慢咁樣返到當下嘅時間同埋空間，開始輕輕咁樣喐一喐你嘅身體，伸個懶腰，俾放鬆嘅感覺逐漸消散。當你準備好，可以慢慢睜開眼睛。3，你覺得眼皮越嚟越輕。2，準備好要打開你嘅眼睛。3，慢慢睜開雙眼，回到去現實世界入面。